情人節就快到啦，今次嘅 video 呢，除咗關於情人節之外，仲包含咗我近來鍾意用嘅化妝品，希望大家都會鍾意啦。化妝之前呢，我會用返 Aqua Label 嚟做返個保濕嘅。我鍾意佢呢係因為佢可以當化妝水同埋面霜嚟用，又唔會起擦膠粒喎，勁方便啊！Maybelline 新嘅 BB Water Gel 呢好水潤㗎，搽完之後呢已經遮咗90%嘅瑕疵，而且呢含有礦物嘅成分，敏感皮膚都用得㗎，仲要係99蚊咋。Shu 呢支嘅遮瑕液呢勝在細細支，遮瑕力又唔錯喎，拎出街補妝呢都好方便嘅。我自己呢就習慣用返遮瑕掃嚟上嘅，咁樣遮瑕膏呢就會更加貼薄啦。嘴角嘅位置呢都記住要遮返啲暗啞嘅地方喎，咁樣個唇形呢就會更加突出㗎啦。Paul and Joe 呢個碎粉呢係聖誕限量版嚟嘅，之前 Christmas 嗰條 video 呢我都用過㗎啦。粉質呢好幼嘅，而且有一種好清香嘅氣味。MJ 嘅眉筆呢我一直都用開㗎啦，橢圓形嘅筆嘴呢可以畫快啲，慳返啲時間，仲好抵用添。佢嘅另一邊呢仲有埋眉刷嘅，刷下條眉呢感覺就會更加自然啦。眼妝方面，我會用返 Kate 呢盒眼影嘅珠光粉紅色，令到成個眼蓋都會有粉嫩嘅感覺。跟住用 Sofina 呢盒粉紅色眼影嘅淺粉紅色搽返喺眼頭。呢盒眼影都幾方便㗎，因為用一盒呢就可以化到成隻眼㗎啦。不過今次我會喺眼尾夾返個紫色眼影，俾人感覺呢就會更加女仔啦。跟住用 Sofina 眼影入面最深色嗰格，畫返條好 soft 嘅眼線。我好鍾意用 Maybelline 呢支 Master Liner 嚟畫內眼線嘅，因為佢唔使刨啦，而且仲好抵用，可以用到好耐㗎。然後用返眼線液畫埋個眼尾同埋填補睫毛之間嘅空隙。K Palette 呢支眼線筆呢，應該好多人都識㗎啦，佢同 Case 一樣呢，都係好好畫嘅。我呢支係自然黑色嚟嘅。跟住用返頭先嘅眼線粉畫返喺下眼線嘅三角形位置，呢個係塑造大眼嘅其中一個要訣嚟㗎。用返 Sofina 眼影入面最大嗰一格，打亮返眉骨同埋眼簾嘅中間。用埋 Sofina 嘅珠光白色畫喺下眼線眼底嘅位置，成對眼就會即時水汪汪㗎啦。夾眼睫毛啦，我每一條 video 呢都係用 Shu 呢個睫毛夾嘅，因為佢嘅弧度呢真係好啱我啊。近來我好鍾意用 CA 呢支新嘅 mascara， 因為佢可以令到啲睫毛好濃密，如果要影相嘅話呢就更加適合啦。搽完之後隻眼係咪大咗好多呢？
大家估下呢支係咩嚟？咦，一打開係支掃嚟嘅喎。其實呢，佢係 Maquillage 新嘅胭脂嚟嘅，冚翻個蓋，扭一扭就會染咗好多胭脂粉噶啦，可以直接搽上面，補妝勁方便㗎。如果唔中意搽有色嘅唇膏呢，可以試下用 HSA 呢個 Lip Essence， 我經常都會帶住喺身㗎。如果想有返啲氣色呢，可以試下 Sofina 呢一支嘅唇膏液，佢嘅質地好滑，好好搽嘅，亦都唔會有唇紋。呢一隻顏色仲好靚添。最後用返 Case 呢個修容組合，打亮返鼻梁、眼底同埋下巴，同埋修飾腮骨嘅位置。呢個好女仔、好可愛嘅情人節妝就完成啦！特別想送俾未有情人嘅姊妹，相信會令到男仔對你更加注目。希望大家戀愛成功啦！拜拜。